모에브는 진짜 신기한 게 뻣뻣한 느낌이 하나도 없어서 샴푸 한 번 쓰고 머리 끝에 트리트먼트 정도 해도 충분해서 진짜 좋았어요. 여기에다가 오솔로 키링을 달면 되게 귀여울 것 같아서 아침에 이거 그리고 커피 같은 데이샤야. 저는 밤에 먹으면我的呢一 set 套裝 in 外套，佢哋兩個係一 set 嘅，哇，好舒服啊，超級柔軟。呢條係運動褲，好普通嘅，我中意佢呢度嗰個夠闊，嗰條腰帶夠闊啊，跟住隻腳嘅材料都好舒服啊。打底衫，簡單嘅打底衫，可以着喺啲裙啊同埋外套入邊。打底衫以後，佢哋兩個係同一款嚟嘅，但係唔同顏色。我之前嘅白色打底衫已經着到變晒色啦，所以入嗰件諗住年尾嘅時候可以去雲南玩嘅時候用。佢係一件普通嘅毛毛上衣，呢啲 top 我覺得就咁，佢應該有少少斜肩嘅，就咁層牛仔褲，我覺得佢都應該好好睇。你睇下嗰啲毛毛。好柔軟啊，超級柔軟，好舒服啊！然後就係一件小背心，佢呢件又係啲好得意嘅打底衫，睇下佢個頸，佢哋係。哎呀，冇錯啦，佢哋係咁樣嘅一 set，就好適合下面襯啲白色嘅牛仔裙啊，或者係淺藍色嘅牛仔褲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 casual、好韓嘅感覺。係呢個草本初色，佢個內衣係可以媲美優衣庫嘅咁好着，佢係咁樣樣嘅，跟住咧係冇鋼圈嘅，就好舒服咯。而且佢係聲稱自己係有冰感嘅布料嚟，所以而家適嚟夏天咧可以到30幾度，我諗着佢會好舒服。都係黑色同白色嘅差別。個白色呢個係褲仔，買咗對鞋墊，佢係嗰啲可以放響洞鞋入邊嘅鞋墊，係佢會有少少足弓支撐啦，同埋係比較 Q 彈添。我買咗一條今年好興嘅嗰啲波斯米亞嘅粗皮帶，攞嚟襯啲寬鬆嘅裙啊，同埋啲長衫啊，我都覺得會幾好睇。哦，哇！佢係一套嘅，個上衫就係咁樣樣。哇！全部質感都好好啊，
睇下啲走線好整齊，好工整，同埋啲呢個 lace 花邊咧都好靚啊。跟住個膊頭咧係有少少鏤空嘅設計。呢套成個顏色就好溫柔，好靚。跟住個袖口係可以綁帶束埋一齊嘅，都好靚，好精緻啊，超精緻。我將佢洗乾淨之後上身影俾你哋睇下，佢好舒服。呢間店呢，我係第一次同佢哋買嘢，但係我覺得佢咁嘅 quality 呢，雖然我都等咗差唔多2個星期左右，佢先發貨。咁喺廣州發貨過到嚟呢度呢，海淘過到嚟我悉尼，我到手呢，我係差唔多等到成個月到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個 quality 係絕對值得嘅。呢條係條裙。真係好精緻，你睇下，係攞出嚟我都未洗未燙，好精緻。好滿意，同埋佢質感真係好舒服啊！我想快啲洗咗佢，然之後上身俾你哋睇。送埋衣架，我覺得係非常好。OK， 呢件就唔洗得啦，但係有啲潮咯，可能要晾翻去幾日。佢係啲睇唔睇得清楚？係啲仿真皮咁樣樣嘅面料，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唔洗得嘅。呢件暫時睇唔出，我覺得可能要上身先至會知道佢嘅效果。我覺得應該會係好睇嘅。我到時搭配好之後拍俾你哋睇啦。唔記得咗仲有一個，得唔得意啊？原來仲有一條皮帶，但係我唔覺得我有買過呢條皮帶咯，可能係第一條皮帶嗰個人送嘅，我諗，可能應該係送嘅。不過都幾 vintage，我覺得質感都幾好。化完妝換好衫，今日準備去電個頭髮，已經好塌啦呢度，所以今日會去跌翻攣佢，下邊嘅攣都好似冇晒啦。Hello， 早晨，早晨啦，我哋去食飯先好冇？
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去整頭髮啦，但係因為我電頭髮可能大概需要6到8個鐘，所以我而家會將長長送翻去媽咪屋企，跟住我就會去整頭髮，整完頭髮之後再翻嚟接翻佢，再同媽咪一齊出去食飯。今晚一陣見。嚟啦，青青，你插住先，插住先。哎呀，What you make?